歡迎收睇 Learn Cantonese Literally。今日我想考下大家對咩和掛畫呢四個廣東話句尾詞嘅認識。如果大家已經睇過 description box 入面嗰四條片，就可以試下以下呢個小測驗。未睇過嘅朋友，我建議你哋睇咗先。呢個小測驗一共有8題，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係咩？係咩？你講乜嘢？你講乜嘢話？你講乜嘢話？聽講呢間生果鋪成日呃秤，所以我唔幫襯佢。聽講呢間生果鋪成日呃秤喎，所以我唔幫襯佢。聽講呢間生果鋪成日呃秤喎，所以我唔幫襯佢。我唔記得你杯嘢要少甜定係少冰？我唔記得你杯嘢要少甜定係少冰話？我唔記得你杯嘢要少甜定係少冰話？我唔知個會幾點完啊？5點後。我唔知個會幾點完啊？5點後啩？我唔知個會幾點完啊？5點後啩？今日係父親節，我以為係下個禮拜添。
今日係父親節咩？我以為係下個禮拜添。今日係父親節咩？我以為係下個禮拜添。廣告話呢種藥丸食1個月就可以豐胸。廣告話呢種藥丸食1個月就可以豐胸喎。廣告話呢種藥丸食1個月就可以豐胸喎。侍應奶黃包已經賣晒啦，食客唔係咁早就賣晒。侍應奶黃包已經賣晒啦，食客唔係啩？咁早就賣晒？奶黃包已經賣晒啦，唔係啩？咁早就賣晒？你哋做啱咗幾多題呢？留言話畀我知啦。其實句尾詞唔難學㗎，我推薦呢本書畀大家。香港粵語基本句尾詞。喺 description box 入面個網址可以買到，同埋你可以訂閱呢個頻道。多謝收睇，讚好、留言、訂閱 Learn Cantonese Literally 啦！